大家好啊！係朱希，今日我哋咧就排戲院啦。就最近呢啲人就講話有間戲院咧係幾乎係冇人喺度當值嘅。就係咪真係冇人當值咧？咁當然唔係啦。不過佢就基本上係接近漫無禁制，佢哋主要都係播片為主，因此戲飛咧就咁啦，就簡單啲講就40蚊港紙一個人啦咁樣。嗱，佢哋都好方便嘅，例如搭 lift 去到上到去2樓嘅時候就得啦，唔使基本上係行樓梯，抑或唔行樓梯就色情專面，但係啲位置就真係係個誇張。仲有一樣嘢喎，呢個係細院，兩個細院就每日咧就大概做10場啦，咁就做10場，同埋唔係好多人會特別行得咁入咯。呢一個係一個極度詭異嘅事情。唔好意思，呢一啲係舊區嚟嘅，甚至重建嘅明華大廈咧，都話要俾面嗰啲，嗰啲公，比起嗰啲公屋單位咁樣咯。第二就係、甚至連地產商都要特登整一座嘢嚟，就話俾面我咁樣。當然啦，至於嗰座嘢設計點樣就見仁見智，因為啲人嘅做法就係佢哋擺位咧就如果唔係私人嘅話就話非常之一般，但以前唔係噶嘛。好啦，我諗去到呢度都講完啦，我哋下次再傾啦。